蝴蝶，流浪于花样盛唐。我梦中鸟又飞出这个弄堂，我有情歌，还有一种双人床，沉重年少轻狂，谁也有可能来往。岁月背叛，往事变成了灾难遗憾，人生的长廊一场热闹，有时我心里有自己承担。看我的眼泪，冰封了我气息，飘淡，这被爱不是场虚幻，爱情是我心春。其實講返我自己嘅電影世界，我拍嘅電影作品唔算多，但係唔知點解電影世界裏面，我成日都得到最佳女主角嘅提名嘅。咁以不記名嘅方式去記下有幾多次，其實我諗都有10幾次，有提名過10幾次。咁我冇攞獎，你哋知㗎啦。其實做得好好，真係㗎！你真係成日俾呢啲獎搞到我冇晒自信添。轉咗邊度係左啊？等陣先，呢度左邊係咪呢度？唉呀，下次死道橋，不如紅橙黃綠咁樣換。
好，咁其實大話我都提過10幾次，咁但係當我回望呢件事，其實我覺得好有趣，因為喺我自己年紀比較輕嘅時候，我發現一樣嘢，我自己個性裏面一樣好大嘅漏洞。我唔係一個每件事都需要贏嘅人，但係當我慢慢去理解自己嘅個性嘅時候，原來以前嘅我唔需要每次贏，但係我好害怕輸，因為每一次輸帶俾我嗰種震撼同埋嗰種冇自信係好大嘅，帶到我總之好驚輸。咁直至到呢啲女呢啲獎項嘅提名，經過好多10幾次之後，我發現原來呢啲贏同埋輸唔重要嘅，贏嘅其實係自己嘅心態。當你嘅心態健康，當你嘅心態紮實嘅時候，其實你唔會俾呢啲獎項去動搖咗對自己嘅信心。咁由以前我好害怕行呢趟紅地氈，嚟到今日每一次嘅提名，我都帶住一個好感恩、好喜樂嘅心去行呢一條嘅紅地氈。咁喺呢演唱會，我特登就揾翻，原來好多年前我唱過一隻歌，歌名叫做《輸得漂亮》。原來人嘅贏同輸唔重要，重要嘅係贏得漂亮，輸亦都要輸得漂亮。做什麼？舊時做到太好之過，自信可立正去承受再過，誰都想以獎座去打敗我，偏偏很高位輸，未跌低就當做打和。錯什麼？越贏越怕最終出錯，害怕輸，習慣了贏盡最多，誰都想以獎座去打敗我，只因不肯失去什麼，讓我知錯。其實我不需要贏，只要做我。拿來天去比較，我輸得比多驕傲，以最美的風度，做最鮮的節目，受過苦的生活更加好，從前輸過都好，在谷底等我問路。我要更進一步，還是輕於羽毛，就算這壓力如像天高，誰不想看到？重複過，錯不再講，到底因此得到什麼？讓我知錯，其實我不需要贏，只要做我。難和天去比較，我輸得比我以最美的風，着最鮮的節目，受過苦的生活更加多，從前輸過都好，在谷底跟我問路。我要更進一步，還是輕於羽毛，就算這壓力如像天高，誰都想看到。大家俾掌聲！我今晚呢個好特別嘅嘉賓，古天樂。
係其實古仔真係好好，喺佢收到我第一個短信，佢真係好快，我唔記得1日2日，佢馬上覆我，得，我可以做你嘉賓，同埋仲揀埋場數要做第一場添。但係另外一個古仔咧，我就今晚講啦啊！我知你點解做第一場，後尾自己自爆。唔係，本來咧叫我做嘉賓嗰陣時候咧，就話今晚有個紅地氈要我同佢一齊行嘅，咁好似 model 咁行出嚟得㗎啦。點知有一晚咧就阿杜琪峰受婚啦，大家食餐飯啦，大家飲啲酒之後，你又同我講啦，喂，不如唱歌啦。飲乜酒咩？我冇飲酒㗎。哇！我飲好多啦。唔怪之你應承唱歌啦。但係第二朝最慘係咩啊？第二朝我瞓醒，我一扎醒，死啦呢次，我應該舐嘢啦。仲好大啖添啊！嗱冇所謂啦，喂，我識你識咗幾耐你知唔知？我都唔記得啦。9幾年識到而家，雖然你好後生，而家仲係我知。其實我細過你㗎。係啊，咪應該啦。你細過我啊？咩？我出道早你少少啫嘛，我細過你。識你10幾年啦，就嚟20年都有啦。好啦。我好開心，我想講一件事俾大家聽。話咩事？好驚！你知我本人唔係好識講嘢啦。而家唔係啦，冇扮嘢啦。頭先我喺後台度一坐低，就睇一張紙，張紙咧就係你寫俾我嘅感謝信嚟嘅。哇！你唔係想咁讀出嚟嗎？不如讀出嚟俾大家聽下啦。冇乜嘢，其實冇都係 thank you very much 咁啊！下次食餐飯。D1古仔，記憶中咧，你係我應該係第二次做你嘅演唱會嘉賓㗎啦。咁實在不知不覺間咧，就唔知咩運轉。即係時間啊，喺確實不知不覺之中流逝啦。咁多謝你嘅付出，括弧幫忙啦嚇。使唔使標點同埋逗號咯？你話？知你對喺台上唱歌咧，呢個重點啦，並不特別享受。對唔住，本人係演員嚟嘅，唔係歌星嚟嘅。唔係話你嘅追夢林琴嗰啲。好啦。同埋 boyfriend 啊，嗰隻 boyfriend，我記得嘅。但係你都肯選擇同你合唱，我無言感激。好啦，最緊要呢句説話啦，我想大家今晚在座咁多位幫我做個見證，日後有什麼需要我幫忙嘅，告訴我。唔係，你要睇清楚中文嘅文化上，我解釋俾你。告訴我就係叫你話俾我聽啫，我冇話點講你，係咪？我道歉咁樣。你玩捉字蝨添？我告訴我啫嘛，我冇話點應承嘅。係啊，好啦。好古仔真係好幫手，因為一 call 佢第一時間就話好，我要做同埋做第一場。原來佢有陰謀，佢因為我第一場咧好多舊同學想睇嘅，我嚟做第一場咧我先攞到飛，幾衰啊！你知我啦。我知嘅，我都知你份。嘅嚟講擺唱歌啦，我點解你會揀呢隻歌嘅？呢隻歌咧對於我嚟講咧係有個特別嘅意義喺度，咁所以我今晚一定要唱一次。特別嘅意義，咁樣爆嚟聽啊！就為你鍾情。哇！我真係加山有福嘅。你行翻埋嚟先，但係你個頭要轉㗎啦，咪即係喺E1面前就叫你行左又行右。好難啊！好 ，OK， 嚟啦。古仔揀嘅，為你鍾情。為你鍾情，真誠，請你珍藏這份情，從未對人傾訴秘密，一生手指盡吐心聲，望你成，我接你，此際心有道理，然後對人公開心情，用那歌詞話做證。一生終於肯接受，以後同用我
的聲。許太。對我講一聲 I do I do， 願意一世為你高興，為你鍾情，傾我至誠，請你珍藏這份情，然後8年終此一生，用那真心痴愛來做證。多謝許太，咁啊為許生唱俾你聽嘅。咁你話係咪有特別嘅意義啊？呢首歌。對我講一聲，終於肯接受，以後同用我的聲。對我講一聲 I do I do， 願意一世讓你高興，為你鍾情，傾我至誠，請你珍藏這份情，然後8年